小六同學大家好，歡迎到風嘅網上課程。咁今日 C30筆記講圓形圖嘅。咁圓形圖就係大家學嘅第二個統計圖啦。咁第一個就折線圖，就講緊趨勢啦，係咪？咁圓形圖咧就講比例嘅，即係講一個項目啦，或者一個目標啦，一個數量同佢個整體關係。OK，明唔明白？好啦，咁咩叫圓形圖啊？其實睇翻下面啦，好簡單啫，咪一個圓形咯。喂，咁然後啦，你可能有唔同項目嘅。咁可能分開咗佢啦，係咪？咁中間呢個叫圓心啦，係咁咁樣分開、分開、分開、分開。咁而家一二三四，OK，四個項目啊嘛，你就好清楚咁見到各自嘅比例係幾多啦。OK，即係大家佔全部嘅大小啦，OK，幾分之幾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呢啲圖形，即係例如啦呢個啦，就叫線形啦。OK，明唔明白？呢啲叫線形。OK，咁呢隻個咧就叫做圓心角。OK，記得翻個定義啦。咁如果你想抄翻低嘅話，就抄翻呢幅圖啦。OK，一個圓形，圓心，咁然後半徑啦，係咪？框住呢個就叫線形，咁中間呢個咧就叫圓心角。OK，好啦，咁我哋要做圓形圖嘅題目咧，都係揾翻個分率先，係啦。咁分率大家小五、小六學過噶啦。咁咩嚟嘅咧？記住啦，第一種，OK，一定啦，總數做分母啦，你目標做分子啦，係咪？喂，分母係全部啊嘛，分子就係你目標要揾嗰樣嘢啦。喂，咁啊佔咗幾分之幾分數嚟嘅。好啦，咁第二個分率啦，咁第二個分率嘅話咧，就講緊呢個線形，OK，佔咗成個圓形幾分之幾。喂，咁由於一個圓形，一個圓形嘅角度係360度啊嘛，係咪？上星期講過嘅周角360度。喂，好啦，咁呢隻角就係你線形嘅角。喂，線形角幾多？就係你嘅分子啦。咁所以啦，呢個咧就係角度做分子，分母咧就360。喂，即係你隻角佔咗成個圓形幾分之幾，所以啦都係分率。好啦，第三個啦，第三個就係講項目嘅百分數。我哋講百分數啦，其實百分數都係分率嚟噶嘛，係咪？之前學百分數時候講過啦，係咪？我哋都可以叫百分數叫百分率噶嘛。OK，咁所以啦，記住呢三個啦。喂，呢三個記住啦，記住啦，記住啦，真係要記住啦。好啦，咁如果你要揾翻題目要求你揾嘅嘢，例如啦，圓形圖，我哋可能要叫你揾數量啦，要叫你揾翻隻角度啦，叫你揾翻嗰樣嘢佔全部嘅百分之幾啦，都係用翻嗰條式，係啦，學過嗰次噶啦。就係數量等於翻總數乘分率，我見唔見到呢度？OK，咁你就係寫翻分率乘總數啦。咁點解我要轉寫咧？因為因為啲乜嘢啊？因為我哋揾翻個分率之後，乘翻嗰樣嘢係視乎翻你題目要你揾啲乜。咁如果題目要你揾數量嘅話，即係例如呢度啦。OK，如果要你揾數量嘅話，你係將分率乘翻個總數。咁如果你要揾翻隻角，即係個線形角嘅話咧，就乘翻個360度。咁如果你要揾翻百分數，咁梗係將你個分率乘翻100%啦，係咪？分數轉百分數咪乘100%咯。我哋記住啦，揾數量就分率乘總數，揾角度就分率乘360度，咁揾百分數咧就係分率乘翻100%啦。OK，咁啊叫你揾分數、百分數嘅時候，第一步就係分率啦，因為分率就係百分數同埋分數啊嘛。係咪？咁大家清清楚楚就 OK 啦。好啦，咁下面咁簡單講一講點樣做啦。好啦，下面會講好多題噶啦。好啦，第一題啦。昨天工廠共生產玩具多少箱？咁其實呢幅圖咧好清楚噶啦，因為圓形圖入門個門檻咧好低嘅，係啊，基本上一眼就知佢噏乜噶啦。好啦，你見到50、200、100、250全部加埋咪就總數咯，係咪？好啦，加埋係幾多啊？50加200加100加翻250咯，係咪？咁加埋咪600咯，咁600箱啦，係咪？好，第一題啦，佢同你講積木佔總生產量得幾分之幾？佢問得幾分之幾啊嘛，咁咪點啊？前分子後分母咯，係咪？咁所以啦，積木做分子，積木幾多啊？積木係50，係咪？咁總生產量第一題計咗啦，600嚟噶嘛，係咪？咁要揀完咪知啦，約揀啦，約揀查一查，咁查一查12啦，係咪？除5啊嘛，喂，12分之一啦。好，咁第三題啦，布偶的圓心角度是多少？嗱，今次佢問你圓心角啊，叫你揾角度啊。咁角度上面講咗噶嘛，係分率點啊？分率乘翻360度，我哋揾咗分率先啦。好啦，咁分率係幾多啊？咪望翻佢係幾分之幾咯，係咪？好啦，布偶幾多啊？布偶200係咪？喂，佢分子嚟噶嘛，分母係總數。咁即係600分之200就係分率啦，係咪？咁我要乘翻360度啊嘛，因為我而家揾翻角度，揾角度係乘360度。好啦，要揀啦，
咁啊，要揀好明顯嘅三分之一啦，係咪？咁360同3一揀，咁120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啦，你見到得翻120，咁即係120度咯。OK，就係咁啫，非常之簡單。好啦，咁然後啦，下面你會見到圓形圖咧，除咗標示翻個數量之外咧，仲可以標示角度嘅，係啦，標示角度嘅。好啦，第五題啦，書法班的參加人數佔全部得幾分之幾？即係又係叫你揾翻分數出嚟啦，係咪？好啦，今次佢俾角度嚟啊嘛，即係個總數係啲乜？總數咪就係360度咯，係咪？佢俾角度你，咁總數咪係360度咯。喂，咁書法班幾多度啊？書法班係45度啊嘛。OK，咁所以啦，45度佔成個圓形幾分之幾啊？咁咪360分之45咯。喂，咁約減完咧，咁就係1%啦。好啦，第一題，書法班參加人數有多少人？第五題咧，我哋揾翻份率啦嘛，係咪？份率揾到咁點啊？乘翻個總數咯，係咪？喂，所以啦，我將1%乘翻240就搞掂啦。喂，咁約減完好明顯啦，30人啦。好啦，第七題啦，跆拳道的參加人數佔全部的百分之幾？咁種題目都係啦，百分之幾都係揾翻個分率先噶嘛。揾完個分率再乘翻100%。好啦，不過啦，今次跆拳道個角度有冇俾你啊？冇俾你喎，咁你點啊？計出嚟咯，係咪？因為佢另外嗰三個全部都俾咗角度你噶嘛。咁呢個跆拳道嘅角度咪就係360減45減90再減135。喂，因為成個圓形係360度啊嘛，係咪？咁減完另外嗰三個自然再剩低嗰一個啦。咁所以啦，跆拳道角度就會係360度減45度減90度再減135度啦。喂，呢個就係跆拳道角度，咁自然分母就係360度啦，係咪？喂，呢個分率嚟嘛？佢問你百分數喎，咁記得啦，將分率乘翻100%。好啦，計一計啦，分子360減45減90減135咧，你照道理咧應該會計到係90度嘅。喂，咁所以啦，你會計到係90度做分子啦，360係分母啦。咁其實你約緊係咩㗎？1/4嚟㗎嘛，係咪？咁1/4乘翻100%，咁1/4你可以點啊？你可以將佢變成0.25啊嘛，係咪？特別分母咁乘翻100咪跳翻兩下咯，20%做完。好啦，第八題啦。咁跆拳道參加人數有幾多人啊？咁第七題個百分之幾揾到啦嘛？係咪25%？咁總數240，咁自然佢數量咁，梗係將240呢個總數乘翻分率啦，係咪？百分數都係分率嚟噶嘛？所以啦，240乘翻25%，所以啦呢個百分數你可以點到啊？你可以將佢轉翻分數啦，係咪？亦都可以轉翻做小數啦，係咪？咁今次咧轉數分數會簡單啲嘅，240乘翻1/4，查一查咁60咯，係咪？60乘1，60啦。OK，快啲。好啦，咁第二版啦。咁第二版咧，佢講乜嘢啊？就話社區中心統計了7月各活動的參加人數。咁呢個圓形圖咧，就右面呢個啦。然後同你講總參加人數係144人嚇，大家一定要同我睇翻個資料啊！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總數啊嘛。係啊。咁好多同學仔啊上堂同我講，喂，計唔到啊，Sir 冇總數喎。咁你睇翻題目啦，係咪？咁題目資料啲字你要閱讀完先知發生咩事噶嘛。好啦，第一題佢問你參加人數最多活動係啲乜？有幾多人？咁啊，你會見到呢個係最多噶嘛？係咪？不過穩陣啲起見，我哋都要睇埋呢個幾多度嘅。OK，因為圓形圖咧，你老師咧或者份試卷咧，未必係合比例俾你睇嘅。OK，幅圖咧未必啱比例嘅。咁所以啦，最好穩陣啲咧，就係將啲角揾晒出嚟先，明唔明白？同埋咧，千祈唔好用量角器啊，係咪？啱先講咗，可能唔跟比例噶嘛，咁你用量角器都冇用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啦，揾翻呢個參觀博物館隻角出嚟先，因為我唔知道啊嘛。咁啱先講咗啦，係咪？呢個角點揾啦？咁啊360減150減45減45咯，係咪？咁所以啦，你計出嚟咧，應該係計到120度嚇。喂，咁所以啦，你見到最大隻角，冇錯啦，日形咯。喂，150度啊嘛。咁所以啦，日形係最大嘅。咁所以啦，佢就係最多人參加嘅活動啦，係咪？所以食翻日形啦。好啦，咁啊有幾多人啊？咁啊日元嘅分率啊嘛，我哋要揾翻分率先噶嘛，係咪？咁角度150度，咁自然啦，分母就係360啦，係咪？呢個就係佢隻角嘅角度啦，同埋嗰個總數360咯。
OK，咁啊分率乘翻個總數係咪？我哋乘翻個總數就係數量啦。好啦，約假先，我哋查啦，係咪查啦？查啦咧，除咩啊？除三啦。OK，咁啊除啦，所以5乘12咧就係60啦。好啦，第二題啦。咁問你參加手工藝班和日營的人數共有幾多人啊？佢今次咧係問你手工藝班和日營啊。咁啊，手工藝班係邊啊？45度係咪？日營咧150度係咪？咁佢哋兩個嘅分率係幾多啊？咁兩個一齊嘅話，咪將兩隻角加埋先咯，係咪？就150度加翻45度，OK，總共幾多度？咁一樣啦，分母依然都係360度啊，因為計角啊嘛。OK，計角嘅話，分母就係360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兩樣嘢之和嘅分率。OK，咁啊乘翻個總數144，喂，就係共有嘅總數啦。咁啊計數試下自己計啦。好，輪到下面啦。咁下面講多三題啦。咁所以你會見到啦，呢個圓形圖咧，亦都可以用百分數嚟表示㗎。喂，咁自然啦，用分數表示都 OK 啦，係咪？喂，咁第二題啦。佢問你用八達通付款嘅顧客人數同埋使用信用卡嘅相差幾多個？喂，八達通25%，信用卡15%啊嘛，咁相差幾多 percent 啊？咁相差埋就25% 減翻15%係咪？喂，不過佢問你幾多個喎？即係問翻你個數量喎，係咪？咁我將相差嗰個百分數，即係相差嘅分率乘翻個總數咪搞掂咯。咁總數喺邊啊？總數係題目資料度啊嘛，係咪？所以啦，我乘翻個總數300就可以啦。咁好明顯啦，係咪？25% 減15%，10%噶嘛。咁10%乘300，咁咪真係向左跳一下咯。喂，30人啦。喂，咁啊，然後第三題啦。使用電子付款顧客佔全部顧客得幾多 percent？OK，咁望望先。電子付款，誒，唔知道喎。咁電子付款係幾多 percent 啊？我哋記住啊，成個叫咩？成個叫一啊嘛，或者叫100% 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啦，電子付款幾多 percent 啊？咁咪就係100%減25%加15%再減45%咯，係咪？咁所以啦，100減25，35啦，係咪？再減15，再減45。OK，咁即係話電子付款都係15% 啦。喂，咁所以啦，幾多人啊？咁咪15%乘翻300咯。OK，咁啊寫翻低啦，15%有幾多人啊？咁啊15%乘翻300咧，就係45啦。OK，好啦，去到最尾啦，望望先。信用卡付款顧客入邊有2/3係女性，咁問你信用卡付款嘅女顧客有幾多個？咁首先係咪要揾翻信用卡付款嘅人數先啊？咁信用卡付款15%係咪？咁所以啦，將15%乘翻個總數300啦，係咪？我哋調翻轉都冇所謂嘅，300乘15%都 OK 嘅。咁呢個就信用卡嘅人數啦，係咪？好啦，信用卡人數嘅2/3係女性啊嘛，咁所以啦，女性顧客咪就係再乘翻2/3咯。喂，今日呢一部分咧上面計咗啦嘛，係咪45嚟噶嘛？咁所以啦，咪45乘翻2/3咯。可以揀3乘2，30啦，做完就咁啫。咁所以啦，其實呢一課咧同以前嗰啲百分數啊、分數啊差唔多啫，都係啲應用題。OK，所以咧難度就唔算難嘅，但大家要熟翻點樣睇啲圖咯。不過圓形圖咧係容易睇嘅，係啦，基本上佢啲資料咧已經清清楚楚顯示喺幅圖上面噶啦，所以都非常之簡單。只要大家分數同埋百分數應用咧 OK 嘅話咧，咁照到你呢一課咧都係輕鬆嘅，係啦。好啦，不過咧後面咧會講啲比較難啲嘅東西，因為佢會撈埋方程嘅，係啦。咁通常大家方程都麻麻地噶嘛，係咪？好啦，第三版啦，3、4版。咁呢兩版講咩嘢咧？就係當題目冇俾總數你，而我哋又要揾總數喎，咁我哋咧就需要用方程啦。咁點解我哋要用方程嘅？我哋冇直接計嘅咩？有得直接計嘅，不過我哋呢3、4版咧教咗大家點樣用方程嘅方法去揾先。OK，咁由於我哋條式係總數乘分率等於數量啊嘛，係咪？咁總數乘分率等於數量喎。喂，而家你個總數係要乘咗分率先係數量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哋點啊？我哋咪將你個總數設翻做 A，OK，咁 A 乘分率咪等翻數量咯。OK，咁題目個分率咧同埋數量咧係會俾咗你嘅。喂，根據翻呢兩個咧，調翻轉嚟揾翻 A 就可以啦。好啦，望翻下面啦。咁下面第一題啦，丁店員工人數80人，問你嗰個餐廳總員工人數，咁即係問你個總數啦，係咪？
咁啊，方程嘅話要寫切句啦。咁啊，不過下面咧全部切晒俾你噶啦。喂，你要揾總數啊嘛，咁切翻總數 A 咯。望下數量同埋份量先。咁數量俾咗你噶啦，80人。咁留意翻啦，呢80人係邊個啊？係丁店噶吓。咁所以啦，我哋而家係揾翻丁店嘅份率。喂，你嘅數量同份率要互相對應噶嘛？佢俾丁店你就揾翻丁店。喂，丁店數量80人，咁丁店份率咧？喂，丁店嘅份率佢俾咗120度你啊嘛，係咪？咁即係話呢個線形嘅份率係幾多啊？咁佢俾角度你，自然分母就係360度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啦，丁店嘅份率咧就係360度分之120度啦，係咪？喂，份率有啦，咁乘翻你個總數，咪等於翻你個數量。喂，總數乘份率等於數量啊嘛。咁啊，你會將你個份數約減先嘅，360分之120，咁啊約減完咪1/3咯。喂，1/3乘 A，咁3/A 咯。喂，咁見到除三啊，咁調翻轉咪乘三咯，係咪？左右兩邊做相同動作。咁左面嘅除三乘三互相抵消，得翻 A。咁右面啦，計一計咪240咯。做完啦。咁所以啦，答句寫翻總員工人數有240人。可以搞掂。好啦，第二題。咁第二題咧就同你講四年級參加人數啊嘛，係咪？咁即係話今次嘅數量咧就係90人啦。四年級嚟嘅，所以啦，揾翻四年級嘅份率先。咁四年級咧，俾咗45%你啦，係咪？45%已經係份率嚟噶啦。咁所以啦，我將45%乘翻個總數，今次都係 A 啦，係咪？喂，總數乘份率等於翻數量啊嘛。大家記住啊，數量、份率，大家都係四年級啊，要同一樣嘢啊。咁所以啦，呢個40%點樣計咧？多一句啦，你可以將佢變分數100分之45，亦都可以變小數0.45噶嘛。係咪？咁如果你變小數嘅話，變成0.45A 咯，係咪？等於翻90咯。咁啊，你乘0.45咪除翻0.45咯。OK，咁啊左面抵消咗噶嘛，咁右面咧90除0.45咁跳兩下咯，跳兩下咯，係咪？所以變成9000除45啦，咁好面啦，200啦，係咪？錯啦，A 等於翻200啦，咁寫翻咯，共有200人。最 OK。好啦，咁然後第三題啦。咁第三題同你講裝飾和禮物嘅支出共240元啊。嗱，今次個數量係240，不過呢一個咧係裝飾和禮物啊，即係共嗰個啦，係咪？要兩個加埋啦。咁所以啦，今次個份率咧，你要揾翻裝飾同禮物啊，兩個加埋先係啊。咁所以啦，兩隻角加埋幾多啊？咪60度加翻60度咯。我有呢個分子啦，係咪？俾角度你，分母自然就係360度啦。喂，咁呢個咧就係裝飾和禮物嘅份率，咁啊乘翻總數 A 就等於翻數量240。好，計一計啦，咁上面120嚟嘅，咁就解完1/3啦，係咪？咁即又係1/3A 啦，1/3A 等於240啦。咁所以咧見到除三咪乘翻三咯，240乘三係720嚟噶嘛，所以啦 A 定720。喂，我諗下面呢個就唔做啦。好啦，然後第四版，咁第四版講埋6、7就 OK 啦。好啦，第六題啊，今次都係兩樣嘢。喂，5年級同6年級啊，相差。喂，今次係相差，即係相減啦，係咪？相差要相減啊，大減細啊。好啦，望望啦，五年級啊，望住五年級喺邊？五年級係25%，六年級係30%，咁即係六年級大啲啦。所以問你相差咧，應該係30%減25%啊。咁呢個就係相差嘅份率啦，係咪？好啦，份率乘翻總數，總數係 A 等於翻數量，相差嘅數量係15。喂，記住啊，相差嘅份率乘翻總數係等於翻相差嘅數量。咁所以啦，呢個變成5%係咪？咁5%咧，亦都可以變成100分之5啦，係咪？亦都可以變成咗呢個0.05噶嘛。喂，咁啊，上面有一題有計咗小數嘅，咁今次用份數嚟示範一次啦。咁由於呢個會變成咗100分之5啦，係咪？5%啊嘛，咁要減完咪20分之一咯。喂，咁所以啦，變成咗20分之A。喂，咁除20咪乘翻20咯。好啦，A 等於翻15乘20，咁即係300啦。喂，做完。好啦，咁然後第七題啦。咁第七題咧講咩啊？食物嘅支出280，聖誕活動總支出係幾多元？
好啦，數量俾咗你啦，數量係食物嘅支出280。好啦，食物，咦，喂，食物呢個角度冇俾你喎，咁點啊？計出嚟啦，係咪？前面都講咗啦，係咪？一個圓形係360啊嘛，係咪？咁其餘啲角俾晒你，我咪減晒佢咯，係咪？減30，直角減90啊嘛。咁所以啦，食物嘅角度咧就係360度減30度，再減30度，再減90度啦。喂，角度做分子，分母就係360度。喂，分率揾完啦。喂，分率乘翻總數等於數量。喂，咁呢邊計一計啦，係咪？30、30、60、60、90，我嘅150啦。咁減完就210啦，係咪？好啦，210度係分子，360度係分母。咁約減啦，鏟咗佢，鏟咗佢，除三係七，除三係12，我係12分之七。所以計到12分之7乘 A，咁就12分之7A啦，係咪？喂，好啦，喂，12分之7A 喎，點樣做噶？咁你可以乘12，然後再除7嘅，咁咪二部方程咯。好啦，但我之前講過嘅，如果你見到成分冇嘅話，你可以點啊？你可以乘翻個倒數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話12分之7，你點啊？乘翻個倒數7分之12啦，係咪？你乘翻倒數嘅話，咁咪分子同分母查咗，分子同分母查咗咯，係咪？咁所以啦，你見到成分數咧，你乘翻個倒數就可以啦。咁當然記住左右兩邊一齊做啦。喂，咁啊約減啦，咁約減啦，呢個40啦，係咪？40乘翻12，OK，乜東東嚟噶？480啦，A 等於翻480啦，OK，做完。好啦，咁今日講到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